天堂鳥嚟講啦嚇，咁就同黃鳥、紅鳥、小鳥有咩唔同啊？呢啲大隻啲係咪？大隻啲啊，咁同埋咧就其實都好唔同嘅嚇，攞多一支嚟係啦，天堂鳥係啦。咁咧就黃鳥、紅鳥嗰啲咧就冇得開嘅，冇得開嘅嚇。開咩？開罐頭啊，係啦，個花咧咁啊冇得開嘅，但係天堂鳥就有得開，識唔識開啊？哦，上網有睇啊，但係自己未試過開。哦 ，OK， 咁啊其實都要試過先知嘅。哇，啲資料好犀利啊呢個啊，咁咪得咯。OK 啦，好啦。咁我哋嚟講咧，咁啊呢隻天堂鳥咧就事實上咧就都要學識點樣開嘅嚇。好，一支鳥咧嚇，即係好多學問嚇咁啊。天堂鳥第一，我問一問大家嚇咁啊，天堂鳥嗱呢啲叫瓣咧，佢嘅瓣嚟嘅嚇，有幾多組咧？係2組、3組、4組，哇係，好似阿鄭裕玲唔喺度啫嚇，你阿鄭裕玲喺度幾多組啊？9組係啊，咁啊冇咁誇張啊，咁啊4組，大多數都4組啊，咁啊就一組呢啲瓣啊，咁啊裏面都仲有3組，好啦，明唔明？咁你話呢啲瓣可唔可以自己開咧？嗱，如果喺泥土裡面咧，佢就可以，但你掹咗出嚟之後咧，切咗即係叫切花蜜，cut咗之後咧。佢靠水咧就唔會話自己可以開到啲乜嘢出嚟㗎啦。你可能你擺1個禮拜咁2個禮拜，佢都係咁，死咗佢都係咁啦。即係唔會再開出嚟㗎嚇，唔夠力啊，唔夠力。咁所以要開。好啦，咁我哋開嘅話咧咁啊就通常咧呢個未死得住嗱。咁啊我想俾你睇呢個啊。咁通常嚟講啦，呢個瓣咧呢個第一組瓣，大多數喺左邊。左邊，咁呢處我開俾你睇下。嗱，呢處如果啱啱有呢個咧，就個托頂住咗少少，但係都開到嘅嚇。咁冇乜指教嘅難開啲嘅，如果有指教咧就容易開啲。好啦，咁你會睇到咧，嗱咁樣睇，嗱咁啊叫做左邊啦，係咪啊？呢個咪左邊咯，呢個係左邊，係啦。咁啊大多數咧十居其九咧，第一組嘅瓣都喺左邊㗎啦，咁啊，即係我插過咁多年嘅天堂鳥咧，就研究佢都係左邊，咁你知道左右有咩唔同咁樣嚇，咁你知道點樣開到第幾隻？因為通常佢左右咁樣嘅嚇。咁我哋通常咧就點樣叫做開天堂鳥咧？就係你攞隻手指，即係呢個位置咁樣攞隻手指攝落去啦。記住喎，呢個係啲黃色嘅衣嘅，呢個有黃色嘅衣，咁唔好攞咗啲衣出嚟，咁啊伸隻手指落去咁樣伸隻手指落去，咁然後咧將呢組第一隻，呢個叫第一隻咁樣，呢個第一隻。咁你咧就要狠心啲，攞個手指塞落去掹斷佢，淨掹斷佢掹斷佢咁唔係抌咗佢有用嘅掹斷佢。咁跟住嚟講咧，咁你話嗱，咁啊冇咗呢個唔係冇嘅，咁啊而家就先至開始開出嚟啦。嗱，咁啊呢個咧就因為我冇指教啦，所以要夾硬嚟。好啦，咁呢個咧就咁樣攤出嚟，咁啊而家第二隻就一定喺右邊啦，係咪？呢個右邊，咁你輕輕咁樣掹出嚟先，咁樣掹出嚟，好啦，呢個又叫第二組啦，呢個第二組。咁呢個咧佢裡面啲瓣咧就通常咁樣吸住咗嘅，咁你要識得就咁抹開佢呢個位，攤開佢，呢個位置咁樣係嘛？得唔得啦？咁樣。咁呢個位置咧，即係佢會咁樣吸住咗佢嘅，咁你咧就可以咧攤開佢，咁就都咩嘅佢絕得好實嘅。咁當然啦，如果你嗰個料本身嚟講咧就剪短啲，放喺台面易整啲嘅，咁樣咯，係啦，得唔得啊？咁樣呢個有一個瓣咁呢個幾組啊？第二組咁你咧可以咧就將第二組同埋第三組都攞出嚟嘅咁但係咧你要留意，嗰隻鳥越細隻咧嗰啲瓣都細瓣啲嘅，同埋咧就冇咁多紫色㗎啦。呢個挑出嚟咁樣
咁樣咁所以嚟講咧，呢個已經係第二組、第三組啦，咁你唔好再攞咯喎，再攞咧就冇嘢睇噶咯嚇。到其時你又要調翻轉嚟塞翻啲棉花落去噶咯喎，咁樣嗱。咁你因為呢隻細隻啲，所以你發覺佢已經係好似白色冇咩紫色噶啦，咁樣嚇。我哋話開天堂鳥咁樣先叫開天堂鳥唔係話咧就即係有啲同學嚟講啦咁就由得佢有啲可能搣晒佢出嚟又唔係嘅，應該係掹走一隻掹斷一隻，另外開呢兩隻咁啊呢個有冇用啊？一樣有用，一陣間你要睇到有用嘅，得唔得啊？嗱，咁樣先叫完整開咗一隻天堂鳥，得唔得啊？咁啊你掹第一隻哦。嗱咁當然我嘅意思即係話你係插花你先咁樣開啦。如果譬如你話你做花店賣俾人嘅話咧，你就唔好話開晒，你唔好掹埋呢隻出嚟喎。你買天堂你好攞張報紙包埋呢隻俾人咁啊，唔係叫你咁樣包，即係你唔可以掹斷佢喎。即係如果你係即係如果佢係買即係你做花店咁啊你話啦，咁你做花店你又教埋個客開咁，人哋梗係。唔好諗住買一支都買夠10支啦，係咪？咁好玩嘅咁買多幾支啦，翻去練習下係咪？咁你就唔使話掹晒佢嘅你要開1-2個就夠㗎啦得唔得？好嗱，咁我哋呢個咧就一陣間都會用嘅咁當然天堂鳥咧就你開出嚟啦，咁即係好似滑潺潺有冇啲啫喱咁樣，咁咧就唔緊要你洗一洗手就 O K 㗎啦好嗱，咁今日咧我哋做呢一個嘅加框式啦咁我咧就用咗2嚿泥，一嚿完整一嚿大嘅，另外咧上面再加嚿呢啲咁呢盤嚟講啦咁就相當難度最難係咩咧？最難咧就係唔係插，最難係拎走最難拎走即係如果你唔識拎咧咁可能你未出到 lift 口咧都冧咗啦咁所以咧就都幾難拎嘅咁咁我哋就用到呢啲棍仔啦，咁今日咧我做呢個咧就比較上高啲嘅，成24寸呢支咁樣咁就如果你喺屋企咧就冇乜所謂嘅因為其實你學花先拎來拎去嘅啫，係咪？如果你話喺屋企插花或者喺教會插花咁，你都係擺緊嗰個位咁樣插，咁咪就唔會話拎來拎去，咁所以咧呢盤都其實都可以咧就喺屋企做嘅嗱，咁咧就呢幾支咧。都有啲難度啦因為我哋擺嘅時候咧咁一定要咧就記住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成支入晒佢嘅，落到底都得嘅，落到底不過咧你落到底，除非你落得好準如果唔係咧你就想改都冇得改如果譬如你話最好當然啦，其實你都可以唔使落到底嘅，因為 in case 有陣時咧就長咗短咗可以再攞呢個調校嘛，係咪？好啦，咁我咧就擺落去嘅時候咧。如果佢係彎嘅話咧，由得佢彎向內，唔好彎咗向外。點解因為我哋上面都要晾嚿泥㗎嘛，係嘛？咁所以一定要咧彎向內，好似呢個位置咁樣咁我哋咧就垂直垂直一支呢個位，好啦呢個位置咁左右一支呢個位左右一支呢度得唔得左右一支各位咁樣咁樣得唔得？咁擺完呢兩支咧開啲，跟住再擺兩支埋啲埋啲，咁變可以都望落可以望到4支嘛，係咪？呢個位置咁樣呢支可以埋少少呢個位咁樣咁保持住一樣咁高呢個位一樣咁樣啦如果佢彎呢支好彎係嘛？咁彎向裡面咁咪 OK 啦，得唔得？即係好似人哋啲梅花樁咁樣梅花樁咁4支咁樣，保持住一樣個高度，得唔得而家問題嚟啦，就係呢嚿啦呢嚿好重呢嚿泥咁大家知道一嚿浸咗水嘅泥咁都真係幾重咁樣不過唔緊要因為咧因為你本身咧4個位咧勻循咧都晾到嘅好嗱，你晾上去嘅時候咧就咁樣啦。嗱，你擺上去，咁你擺嘅時候咧跟翻佢呢個位左右個角位，呢個位置嗱，你發覺而家擺落去嘅時候呢支係短咗嘅咁我哋可以呢幾支扼翻深少少先，係啦。
咁樣啊，係啦，一翻深少少先，係啦，咁樣咁就好啦。咁你而家呢個位咧，你就移翻好佢，移翻開啲啊，即係呢啲位，即係同下邊嗰個就差唔多啦，移翻開少少。OK 嗱，好啦，咁如果對啱位嘅話咧，對啱位係點啊？你唔可以一下拍落去喎，唔係叫你拍落去咁啊，輕輕咁樣撳落去啊，即係呢啲位嚇，輕輕咁樣撳落去啊，呢啲位置。咁啊要閉氣啊，閉氣先做到嘅嚇，又唔好笑，咁啊得㗎啦啊，咁樣。咁啊就當然嚟講啦，咁你咧就入幾多咧？咁樣咧就最多都要入嚟嘅一半夠啦。啊，勻循啲係嘛？咁啊呢個位置啊，呢支咧因為好彎嚇，呢支好彎，咁咧就令到啦嗰盤咧嚇咁啊。咁啊，當然你一定要咧又遠少少望，其實就你即係你企遠少少望咧就會好啲嘅嚇。即係近呢陣時你唔係好睇得晒全部啊嗰嚿泥嚇，因為呢支本身都好彎啊。OK 啦，都得。咁你可以入深少少嘅下面呢盤就 OK。好，都差唔多啦嚇，呢個位置啊，咁咧就咁你唔撞佢唔〜咩嘅冇嘢嘅嚇，即係唔會咁易甩出嚟嘅嚇，得唔得？好嗱，咁跟住咧，我哋都要咧就擺少少葉先嚇，擺少少葉。咁你可以沙巴葉嚇，咪加少少沙巴葉啦嚇，啊呢啲位置咁樣嚇，咁啊大塊嗰啲嚇，大塊嗰啲咁我哋可以就擺左右啦嚇，就呢啲位置啊，擺左右係嘛？呢啲位。咁啊就一般嚟講咧，你唔擺沙巴葉咧，你就咁擺晒其他，譬如啲茶葉啊、參葉啊，其實都冇所謂嘅。啊呢啲位啊，咁加少少呢啲，咁 OK 啦嚇，呢啲位嚇。好啦，咁我哋加咗少少葉，咁啊上面使唔使加？其實都要加嘅。嗱呢啲邊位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加嚇，即係呢啲位置。咁啊少少垂落嚟，啊咁啊最好呢啲有陣時兩塊呢啲都幾好嘅嚇。少水落嚟啊，咁樣啊，側邊呢啲都可以咁樣加嘅嚇。啲如果係太細塊嗰啲，可以兩塊咁樣嘅嚇，呢啲咁樣啊，咁 OK 啦嚇。好，嗱咁我話。即係呢盤花咁啊，教好多同學啦嚇，咁啊就咁耐以嚟咧嚇，咁耐以嚟咧係應該試過一個同學咧嚇，插完盤花之後咧嚇，咁啊斷開兩橛，斷開兩橛，試過一個啊，試過一個咁樣啊，即係嗰個唔知做咩，因為尋晚唔記得咗練空手道咁啊，就突然之間興起咁啊，好似空手道咁樣啊，咁啊就唔知點解直整到斷開兩橛咁樣啊咁啊。其他咧都未試過嚇，咁所以其實都唔會咁唔穩陣嘅，其實都好穩陣嘅嚇。好啦嗱，你擺料咯喎嚇，咁啊擺天堂料咧，啊咁啊好多人咧就天堂料點擺好啊？點擺靚啊？嚇天堂料啊咁樣擺靚唔靚啊？啊依字唔靚咩？嚇啊咁樣唔靚啊？咁樣點啊？啊都唔靚啊？啊嗱，咁啊記住喎，插天堂料咧，姑勿論你係咁樣或者係咁樣都唔靚，啊亦都唔好，啊因為我都講過咧，逢係一啲，因為其實料本身咧係其中一種係好難插嘅花。點解佢難插啊？佢話啲唔係好難插啫，幾好啊，入嚟都幾易啊咁樣嚇。因為佢個形狀好難，好古怪，啊因為平時大多數嘅花咧係咩啊？圓形嘅，你發覺係嘛？嗱。繡球好、牡丹好、百合好，即係其實好多花都係圓形㗎。怪怪地喎，佢就係零零舍舍，佢又扁又尖啊！咁所以有陣時我哋話佢難插嘅花咧，就因為咩咧？因為佢好難同人夾啊！即係好似你老細咁啊，你 boss 咁啊，即係啊零舍好惡搞啊咁樣啊，即係你好難夾，即係佢好難夾人哋，即係好難夾到其他啲花啊！真係喎，天堂料係難夾啲嘅嚇。咁啊就我哋盡量係點樣咧？插天堂料咧就〜你可以高，不過咧你就唔好斜，即係高得嚟唔好，即係好似呢個咁樣嗱，
呢啲啊嗱夠晒高啦，係咪？但係呢又公車，哇係，釣魚啊差唔多係嘛？釣魚又好似喎係嘛？哇咁樣嗱咁啊就只可以直嚇，少少斜都得嚇，但係唔好斜到咁誇張。一係就短，一係短。其實佢打橫插都難嘅，究竟咁樣好啊，因為咁樣好咧咁樣。我覺得咁樣好啲，係嘛？打歌符係嘛？所以你發覺打橫又好怪嘅，哦啊勉強咧，其實勉強咧係咁樣嘅啫，咁樣啊，即係又唔係咁，又唔係咁，係咁樣啊，即係呢個已經係勉強㗎啦嚇。咁所以你發覺有啲花係咪啊？即係你哋就咁而家睇，你都覺得好似怪怪地嘅係嘛？所以你插天堂鳥，一係就直，一係就短，嚇，即係好局限啊！但係咧。咁就好睇啦，反而咁就好睇啦。你第二啲插法點樣都唔好睇，嚇咁啊係好少數係啲花係咁惡搞，係咪啊？好啦嗱，咁咧我就想同你講咧，我哋可以長可以短，不過短得嚟啊點樣插會靚咧咁樣嗱？咁我好多時啲人都係咁樣擺嘅，向前擺。不過我哋插呢盤咧，調翻轉咁樣擺。咁我講過啦，高級插花係點樣啊？好豪噶嘛，係嘛？好豪嘅，即係豪咩意思啊？即係唔使咩都俾曬人睇嘅，啊有陣時係睇嗰啲嘅啫，即係睇呢個尖呢個少少呢個啲，咁梗係拗好多位啦，係咪先嚇？但係咁樣畫好晒喎，咁樣嚇。但係你發覺一陣間咁樣擺係靚好多。啊，如果係將呢隻料咧，我哋咁樣擺，由得佢咧個嘴啊係向上咁樣呢個位置咁樣，咁樣向上係嘛？少少啊，少少啊呢隻都係嘅喎，呢隻都係，咁我哋都可以咁樣擺啊，少少，咁啊仲可以擺埋啲添，擺埋啲啊，擺埋啲，又橙又紫，但係啲瓣係尖尖地咁樣，有少少重疊咧，個效果就會好靚啊個效果。唔好咁樣嚇，冇咁樣嚇。咁啊當然啦，如果你話得嗰一隻咁可能，唉冇辦法啦咁啊。但係如果唔係咧，嗱呢隻犀利呢隻嚇，呢個咧就冇辦法啦。呢個咧一定要咧，其實呢個可以泥質嘅。啊呢啲擺泥質係好高難度嘅，呢啲啊擺泥質好高難度。啊咁你呢個位置咧，咁你咧就一定要扶住嗰嚿泥，入深啲嚇，由得佢咁樣直 vertical， 即係呢個嘴係 vertical 嘅。啊咁啊直嘅，咁啊靚好多。啊咁你側邊你會睇到佢有個層次喺度咁樣嚇，即係可以咁講啦。你如果你擺料，你擺到咁樣咧，啊即係啲人都對你另眼相看啊嚇，因為點解咧？哇係好豪啊咁樣嚇，即係佢覺得你好豪啊咁樣擺，唔需要話下成隻咁樣嘅嚇。好啦，至於個頂嗰度咧，我哋點樣擺咧？咁啊又話俾大家聽啦，擺料其實今日咧學料真係幾好啊！因為點解咧？挑戰嚟㗎嘛，係咪料嚇？呢個料咧，你睇個腳咧嚇，咁啊好長係咪？好長。咁但係插天堂鳥呢個瓣嚇，你唔好話你唔都唔係好長啫，咁就咁樣插，咁啊唔得。因為點解咧？呢個位好腍嘅，哇！腍到咁樣，即係腍得咁多人驚啊，好腍嘅嚇。咁啊，即係我哋就要剪咗佢，剪到邊度？剪到呢度。我已經咁短都仲要剪咁樣，啊你唔剪咧就反而入唔到，要剪到咁短，我哋揸到手指揸住呢個位，揸住呢個位嚟入，啊 OK 唔係叫你揸住個瓣喎，係得呢個位夠硬，呢個位入，啊咁所以嚟講咧，你就咁樣揸，啊咁所以唔使驚嗱，你見我呢個枝都剪到咁短嘅，啊好啦，咁我哋點樣擺法咧咁樣？啊插上面嗰層咧就真係要深呼吸啦嚇！如果唔係咧，真係啊係啦，冇錯啦嚇！嗱咁樣斜地，我哋呢個可以斜地咁樣擺，咁樣啊咁樣斜地啊，呢啲位置我哋啊咁啊嗱，呢個咧擺泥質添，嗱咁樣啊呢個位置咁樣斜地，咁樣嚇，閉氣先得㗎呢個嚇，要咁樣嚇。好啦，面頭呢個位置，呢個可以直翻啲啦，咁樣嚇，呢啲好似啲太陽光咁樣，
啊呢個位置都係再加多支，咁樣斜斜地片翻過去右邊，啊咁樣嚇係嘛？少斜斜地咁樣走過去，千祈唔好咧啊上面擺隻天堂鳥咁樣嚇呢個咁樣啊，唔好咁喺上面咁啊凍一隻落去咁樣唔好喎嚇，都唔好睇。少少反咁樣嚇，即係好似陽光啲太陽光線咁樣啊咁啊，所以嚟講你話係咪識開呢個鳥好有用啊？係嘛嗱，下面就兩隻係嘛，呢個而家3隻啦，一隻鳥我哋已經係搣咗一個反出嚟㗎，係咪？咁啊兩隻鳥就變4隻，係咪啊？即係你兩隻鳥就下呢度啦，另外2個反就擺上面，係嘛？咁啊起碼都即係變咗望落去又咦豐富好多咁樣係嘛？斜斜地咁樣嚇，咁啊少走過去咁樣呢個位置係嘛 ？O 唔 OK 啊？咁當然我哋仲可以再加嘅嚇，呢個位置可以再加呢啲位置，都加埋呢個位置都得㗎。咁當然咧，本身佢好輕嘅啫，但係你一定要剪啱咯。即係如果你剪唔啱嗰個反咧你入唔到嘅，即係特別你就佢長反而入唔到啊。短就入到啦，咁所以你一定要呢個巧妙嚟嘅，OK。咁今日啦，我咧就另外我就會有啲獎啦，好似呢啲獎咁樣嚇。咁獎嚟講啦，咁擺呢度咧話都高難度嚇，因為啲擺啲獎咁我都講過獎同鳥咧咁喺插花嚟講算係幾難嘅花因為佢又係咁樣啦，又扁扁地咁樣你咁樣擺咁樣擺。咁就隔離啲花都唔知點樣襯佢咁樣咁所以咧就獎亦都係難擺嘅嘢嚟嘅咁但係咧佢係勝在嗰啲輕好，咁我哋今日咧我哋咧喺獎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集中咁擺喺下邊都得嘅好似呢啲獎咁樣啦，咁我哋集中擺下邊，咁我哋可以走一支喺呢個位置啦，呢個位斜斜地咁走一支平平地。係嘛？咁我話咧加框式咧喺個框裏面框裏面，咁唔係話唔可以走出嚟嘅即係我意思即係話咧，我哋唔會喺呢度擺花啦，唔會咁樣，即係喺個裏面呢個範圍咁都 OK， 得唔得啊？咁另外咧，我哋亦都可以咧再加一支少少重疊呢啲位置少少重疊冚住佢咁另外再加多一支咧喺上邊咁樣，啱好搭住佢搭住佢幾支喺日插獎咁都夠晒豪啦啩咁樣係嘛？即係咁少面積但係你搭住佢咧即係有少少似 stacking 咁樣，咁你叫 stacking 堆積咁樣搭落去咁佢啱啱好就同呢個鳥咧就有少少即係呼應啦呢個鳥就咁樣重疊嘅，獎就咁樣重疊嘅，得唔得啊？咁我哋擺喺處，咁記住啦，加框，話明係好似一個畫，即係好似用一個畫框咁去擺花，唔好擺到密晒你係將啲獎咧就全部咧，哇插到咁高咁啊，插到咁高咧，咁就嘥咗個框啦。得唔得啊？咁所以你就唔好擺咁高咁所以就一定要留翻啲空間先得，係嘛？即係望落去都舒服啲咁樣即係門常開咁係嘛？曾蔭權啲嘢都仲聽嘅咁，即係佢嗰個就唔好聽啦，係咪？擔真好聽啦，咁我哋呢個門常開唔同啊嘛，係咪打開起碼通風啲先啦，係咪望落冇密質咁樣好啦。至於個頂嗰度咧其實呢啲位置咧，我哋都可以加呢啲位呢啲位置。好啦，咁你加呢個位置咧，其實你加講真啦，你唔一定要，你呢啲位都加得嘅喎。呢啲位置都可以加呢啲位，咁呢啲位置都可以加呢啲位置都可以加咁咧就唔好點樣咧，唔好飛出嚟，左右都唔好，主要嚟講咧，即係喺裡面上面。好啦，咁你話咧我唔加得唔得？上面得，加晒下邊加晒下面好似嗰啲塊咁我可以加多支喺呢個位咁樣
一家人啊，一家人啊，係真係好溫馨咁樣啊，即係喺晒度啊，晒爛㗎嘛，啱啱4支咁樣啊，4支長喺度啊咁啊，擺晒呢個位置，你唔擺上面都 OK 嘅，冇乜所謂啊呢個位，因為點解咧？料已經係大家都有啦嘛。嗱，叫插組合咧，我哋都有個原則嘅係嘛？上下嗰盤花唔好話上面有嘅花同下面嘅花完全係脫節就唔好啦，即係上面有嘅花，下面都有啲有啊，冇錯有呼應喺樹下，咁變咗望落先至好。咁你就算而家唔係話即係所有花都有晒，上下層都有，咁但係起碼你料係有啊嘛，係咪啊？好啦，咁啊唔擺呢個字都得，咁我哋就可以加呢個桔梗啊桔梗。咁啊桔梗咧，我哋可以喺呢啲位置加落嗱。咁啊加桔梗咧，又有個方法喎。加桔梗咧，4朵金花啦，大家知道啊，講過啦，邊4朵金花？邊4朵金花？啊，沈殿霞，唔係，梗係唔係嗰啲啦嚇。我4朵金花，邊4朵啊？我唔係話嗰啲喎，我而家講真花喎嚇，即係太陽菊，仲有咧玫瑰、康乃馨、桔梗嚇，佢梗係 fans 啊，真係一講係汪阿姐啦，梗係咁嚇，咁都係咁，但係咧即係我一講真花咁樣嚇啦。咁啊4朵金花嚟講咧嚇，咁我哋咧就呢4種花裏面咧嚇，桔梗係最難插。幾難插啊咁樣啊？點樣難插啊？嗱，桔梗知唔知有單托同埋多托啊？啊，呢啲係咩托啊？知知地啫，你哋好似啊嗱，咁啊咁多瓣就叫多托㗎啦嚇 ，OK 嚇。咁啊單托咧嚇，就真係一個瓣，即係一個瓣嘅啊。但係而家咧都好少啦，俾你揀你都識揀呢啲啦，係咪嚇？咁多瓣又係咁多錢，我一個瓣又咁多錢，計我呢隻啦咁樣嚇，咁所以咧嗰啲都好少人種而家嚇。好啦嗱，桔梗嚟咧就佢個頭咧好得意，個頭咧就大又重，個腳個框好幼係嘛？你打橫擺咧，直情咁樣又係耷落嚟嘅，係嘛？打斜咧又係耷落，硬係直嘅花都變咗彎嘅花，所以咧有陣時佢爛咧就爛咗啲樹，所以插佢咧。又係得一種做法，一係就直，一係咧就短，冇錯短啊！你打橫嗰啲咧，就除非真係好硬淨，或者係啲細嘅冧，得唔得啊？咁我哋如果係插短嘅話咧，真係短到咁樣，咁啊就仲有係斜斜地擺，斜斜地擺嗱，好似啲咁樣啦，我哋可以咁樣打斜，咁樣打斜擺啊！咁好靚嘅喎，你咁樣打斜擺啊嗱，咁樣呢啲位置咁啊斜斜地。咁樣嚇嗱，咁啊就因為點解咧？你打直擺咁樣咧，人哋又見到呢度呢個托又，你就算一入晒泥都好，咁樣都唔好睇。所以呢個就反而咧要斜啲咁樣。啊咁我哋可以喺啲側邊呢啲位置都可以咁樣嗱，呢啲位我哋可以斜。咁你可以有少少咧嚇，即係重疊都得嘅嚇，即係擺埋一堆。咁嗱呢啲哇好新鮮。好啦，咁呢個位置咧，我哋都可以再加。喺側邊呢啲位置咁樣嚇，咁樣嚇，咁然後再擺多個喺呢位斜斜地，咁啊難擺啲㗎，有陣時呢啲位你咁斜就難擺㗎啦，咁樣嚇呢位斜斜地，咁啊裡面咧呢啲位咧嗱呢啲可以直翻啲啦，咁樣咁樣啦嚇，好啦。即係呢啲位置咁樣啊，咁啊我哋可以走啲喺後面嘅，咁樣唔使話咁平均嘅，喺有啲插花咧咁樣嚇，唔使係左一個右一個啦，即係好得意喎！學花嘅人啊，即係初都係咁嘅，即係好似細路仔寫字咁樣㗎嚇，咁啊左一個一定係右一個嚇，咁啊呢度一個一定係呢度一個，呢度一個呢度一個，一定係咁啊！呢度一個一定係呢度一個，梗係咁啊，好平均嚇，咁啊呢啲係進程嚟嘅啫嚇，咁啊去到而家你哋咧就開始咧點咁插得㗎？呢度插咧啊，因為點解你咁短啊？當然啦，話亂咁插啫。你只要咧個原則就係你走埋一堆啊，走埋一堆，個腳又咁短，即係唔會影響到嗰盆花
即係明白？唔會影響門花。咁當然我頭先話你已經係跳咗個框，你一定唔會左右一支上下一支啊嘛，係嘛？因為太工整又唔需要嚇。咁當然啦，樣嘢都係咁啊！你好 irregular 嘅，你又想 regular； 好 regular 你又想 irregular， 其實夾即係轉下咯。呢啲位啊，我哋呢啲位就可以加一啲落去。呢啲位喺側邊係嘛？呢啲位置咁樣短短地呢啲喺啲側邊呢啲位置咁樣加落去，係嘛？咁樣咯。咁你喺側邊呢啲位，咪加少少。咁呢啲有啲高少少呢啲位喺裏面都得嘅，咁樣係嘛？好啦，嗱咁加到咁上下咧，咁我哋咧都要加多少少葉先得嘅咯喎嚇。咁譬如話咧，邊啲咧咁樣好似呢啲沙巴葉咧嚇，咁我哋個頂都要加啲嘅。嗱呢啲位加少少葉，後邊呢啲托住佢，即係呢啲位啊，有翻少少綠色葉托住佢，好睇啲嘅喎。咁當然啦。即係呢啲時候咧，即仍然要小心翼翼咁樣嚇，唔好興奮得滯咁樣一下掃咗落去，咁就大件事啦咁樣嚇。呢啲位側邊啦特別咧鳥啲之間咧都可以咁樣攝啲葉嘅，鳥之間咁樣攝啲沙巴葉咁所以沙巴葉真係葉王啦，即係話佢葉王，因為冇乜點錯係嘛即係佢一硬係咧就好似。插花又要佢花球又要佢，襟花又要佢即係好有用嘅呢個斜斜地呢啲位置咁樣呢啲位置咧我哋加翻啲喺後邊啦保持住咧咁後邊都要有翻啲葉嘅咁樣綠地色係啦呢啲位置好明白。好啦，嗱咁呢度嚟講啦咁啲葉仔咧都差唔多噶啦咁又我哋咧都需要咧加翻啲碎葉，呢隻咩葉啊？茶葉呢個茶葉茶葉。葉分幾多種？葉分分類，葉分幾多種？呢隻叫咩葉？呢種叫咩葉？唔係叫沙巴葉啫，分類啊分類呢叫咩葉啊？就嚟又要再開翻嗰個理論啊，記唔記得有啲同學都等咗好耐都想㗎啦，聽多次都無妨咁樣真係即係我哋嗰個你直情俾翻晒我添啦，溫故知新嗱咁啊記住咯，呢隻叫做平葉。呢類叫平葉，呢類叫做碎葉，係我硬係就成日覺得咧，阿秀英就最記得嘅呢啲，因為佢已經重複睇嗰啲書睇咗好多次啦，咁係咪就算唔係嘅，咁佢都有溫書我記得好啦，咁記住啦，呢個就碎葉，呢個平葉。咁我哋擺花兩種都要，插花兩種都要咁平葉除咗呢個沙巴葉之外，仲有邊啲係平葉啊？撒龜背葉嗰啲，撒金咧都其實都勉強都可以嘅，都可以。龜背葉龜背葉咧就唔入落去葉嘅咯喎，唔入落去冚草喎，係入落去盤枝嘅喎，盤枝咁我哋咧就其實咧而家咧我哋話平葉咧，除咗沙巴咧就以往咧我哋就用芒葉，河芒或者新加坡啲芒葉咁樣仲有一隻叫排草。都係而家都唔用啦70年代即係用啦，好似70年代，而家真係好少人用葉黃唔用排草咁樣即係唔好啦即係呢個都夠用啦咁樣，所以又比較上多人都係用呢一隻咁樣但係碎葉就多啦，有茶葉啦、深葉啦，仲有咧米仔蘭啦、山西啦、天冬啦、九里香啦，哇咩㗎？山西天冬山西見都未見過係嘛？嗰啲都少用啲嘅，咁但係都有嘅。皺葉咧，其實碎葉反而好多喎，碎葉好多喎咁就平葉就真係少啲咁兩隻都要。加完之後咁跟住啲葉葉咁樣擺，話明呢啲碎葉咁樣向，唔好咁樣向，咁樣向咁所以呢啲葉嚟講，你可以喺呢啲之間咧呢啲位置都可以加落去嘅，斜斜地咁樣咁樣
平平地係嘛？呢啲位有少少難度嚇，咁但係咧呢啲位咧，你實在係需要咁樣加嘅喎。呢個位好似打針咁樣吉落去嘅啫咁樣咁靚唔靚啊？呢葉啱啱好咁遮咗少少咁樣就 O K 嘅啦。呢啲位又係咁樣咁所以呢啲葉嚟講咧就需要嘅喎呢啲葉碎葉係需要咁樣加落啦，平平地咁樣放落去，咁樣係嘛？側邊都係呢啲位置咁樣仍然保持嗰嚿泥咧即係唔好話拆完之後歪晒俾晒斜塔咁嘅喎係啦咁樣。呢啲位置咧細細地呢啲位咧係啦，可以加翻少少呢啲位。差唔多啦，係嘛咁樣啲葉可以咧喺啲即係啲天堂鳥，好似呢啲葉嗰度咁靠啲陽光線咁樣散出嚟咁樣係嘛，咁咪一層一層咁樣OK， 咁當然啦，我哋就唔係話淨係上面嘅下面嗰個我哋都要加翻啲特別少少，先加背葉呢啲我哋叫背葉咁加翻少少葉先啦後邊呢啲位置咁加翻少少背葉側邊啦咁當然啦，今日嚟講啦，你用得吉緊嘅，其實吉緊都可以用咩葉呢隻叫咩係啦，豆苗仔呢位剪出嚟呢啲都即係呢個位咁樣攞把鉸剪咁樣伸落去咁樣咁呢個位剪。咁呢個咪又係叫又可以用咯，真係好用噶呢個豆苗仔啦呢啲我哋都可以用嘅呢啲咁樣咁所以咧你如果識用咧，其實咧就都好多葉可以用啦呢個位置咪加翻少少先補翻少少啲葉。咁當然啦，都講過啦，即係插花即係特別你話想練習，唔係話唔想練習喎即係有陣時好難買呢啲咩葉係咪即係第一當然係貴啦因為你而家有啲葉都貴咁第二嚟講咧就又好難買咁少係咪即係話一買就即係好似一個人食菜咁樣買2斤咁哇！真係都唔知點食咁係咪？抌咗又嘥咁樣咁俾隔離阿陳師奶又唔知你做咩無端端俾啲菜佢咁樣係嘛？我冇菜食咩咁樣因為你好難有剩俾人哋咁樣都係最好啲嘛。即係同人咩咯 share 啦即係揾埋啲花友咁樣係咪 flower friends 咁樣即係每人大家 share 用啦咁樣如果唔係就唯一一個方法就係咩喺度學即係邊學邊練習係咪有咁嘅咋？好似阿師咁係咪？每個月啲興趣班咪當練習咯咁樣Elisa 都係㗎都學到高班㗎啦，都興趣班就咁點練習下都好嘛係咪？好過自己走去買有陣時都買唔到。好啦，跟住咧我哋又再加少碎花碎花好似呢啲咁樣啦咩嚟㗎？呢啲椰果係啦，椰果咁呢椰果嚟講，呢啲鬚你咁搣咗少少去嘅，呢啲搣咗少少啲鬚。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喺呢啲位置咧加啲咁多先呢啲位呢啲位加少少，搣咗呢啲咁樣咁我哋呢啲咧就唔一定一邊㗎，你呢邊都可以加嘅，你加少少係啦。咦？仲有遺忘咗呢個？呢隻叫咩係啦，紫羅蘭咁樣咁其實佢都好似一隻麝香係嘛？好似麝香咁樣咁就嗱，如果真正日本麝香有冇見過？好貴日本麝香就好貴嘅咁嗱，個樣其實差唔多嘅，就講真好，咁我哋可以咧喺呢個位置咧，其實都可以加嘅喎咁啲葉咧就標示唔要都冇乜所謂啦。咁喺後面我哋加翻1-2支，呢2支可以長少少喎即係呢個位置可以長少少咁樣可以加1支，咁1支唔夠嘅呢個位置咧換多1支都可以嘅呢個位
啲短少少啦嚇，短少少，緊緊嘅就係呢個位置嚇，咁樣係嘛？咁樣加翻少，即係令到即係我想話咧，唔係話唔可以擺塊裡面，不過唔好擺咁多啊，唔好擺咁多，少少地咁樣啊。譬如好似有陣時呢啲咁嘅冧仔咧嚇，呢啲冧仔其實我都可以加嘅。咁我都講過啦，冧仔咧可以咧就即係當嗰啲線條咁樣嚇，好似啲咁嘅高高地咁樣啦嚇，可以加少少，有少少跳躍嘅感覺啦嚇，呢啲啊呢啲咁嘅冧仔呢啲啦嚇，其實可以加嘅喎，高都得嘅喎，嗱呢啲啊呢啲高高地呢啲位置啊，不過又要直啊直，唔好話太過彎咁嘅斜咁啊唔使嘅嚇，即係直少少啊，咁啊好似呢啲咁樣直直地咁樣。OK 啦嚇，嗱咁我哋咧大致上啦嚇，咪好多啲花都擺晒㗎啦嚇。咁當然咧，我哋咧就今日咧就有一隻呢啲又係燈台啦嚇，我哋有插過啦呢啲燈台嚇。咁而家呢隻咧就嚇開始咧，我估咧佢都少取代呢個龍柳啦嚇，龍柳。咁啊，因為咧就一隻咧就佢就都呢啲花嚟會開嘅。啊，有冇見過呢啲燈台開花？啊，佢都會開啲黃黃地色咁樣嘅花仔咁樣，啊，咁啊都可以咁樣用嘅。咁我哋可以啊將呢一支咧，我哋喺呢啲側邊呢啲位置咧，啊呢啲位置啦。咁呢個咧你可以咁樣做嘅，你可以就係伸入去裡面，啊，咁當然你之前咧咁樣屈一屈佢，啊咁樣屈等佢軟少少，啊，好似呢個位置咁樣，咁啊喺個底嗰度變咗頂住。咁我就唔可以太過硬啊！如果你硬得滯嘅話咧，啊，即係佢會彈翻出嚟㗎嚇！啊呢啲位置，呢啲位咧可以加一兩支，咁樣呢個位啊，可以再加多支喺側邊，咁樣呢個位置。因為我講過啦，只可以向上，就唔好向橫，係嘛？咁所以如果你就算擺呢啲，你就向上啦。啊，唔好向橫啊，咁樣就已經 O K 啦。嗱，咁當然如果譬如你有多嘅，你可以剪呢啲細細地啊。嗱，呢啲細細地，咁喺側邊呢啲可以再加多少少啊？呢啲位置都係咧，你發覺佢咧就我擺嘅時候都係點啊？向上咁樣彎向上，咁樣嚇呢啲位係嘛？咁樣。冇嘅，係嘛？咁都向上，唔好飛開啊！買唔到燈台嘅。你用翻龍柳都得嘅，其實係用翻龍柳。咁又或者嗱，咁啊，如果係新年嗰段期間咧，一隻叫雪柳，係嘛？好靚啊，白色嘅雪柳嚇，好貴啊！好貴啊，100蚊啊，啲紮仔。新年嗰陣時啊，菊花都貴啦，啊！唔係新年啦，上兩個禮拜都100蚊啊。而家好啲啦，而家。桔梗同玫瑰嘅比較係點？點啊？桔梗同埋玫瑰嘅比較。你指係咩比較？價錢比較，有咩比較？即係各方面，即係譬如有陣時候，因為而家好似桔梗好似玫瑰咁樣，咁但係佢哋兩個即係譬如各個嗰個，即係譬如擺得耐唔耐啊，或者係即係邊，因為玫瑰咧有人話及其他啲花又好容易謝啊咁，但係桔梗我有陣時都會謝，係咯，即係。嗱，其實講真啦嚇，咁你話借唔借啊？啲花擺幾耐咧？其實我又唔買嘅，即係唔關我事。點解啊？點解唔關我事啊？炒啲啲。我日日都擺新鮮花，我日日都有新嘅花。你想我揾啲隔夜都難啊！即係想我揾啲隔夜都難啊嚇，因為我都唔使擺過夜嘅，日日都新鮮係嘛？咁當然講笑啫嚇。咁啊就其實嚟講咧，你話兩種花咧，的而且確咧，其實玫瑰同桔梗都似嘅，都似嚇。咁啊就不過咧就，如果講受歡迎咧，應該都係玫瑰。啊，因為第一玫瑰多顏色，同埋我頭先講過啊，因為玫瑰可以打直擺、打斜擺、打橫擺係嘛，但係桔梗咧就咁樣揼咗落去，咁所以桔梗咧就局限啲。啊咁，但係咧，如果相比咧，就插桔梗係難啲嘅，難啲，因為除咗頭先講嘅情況就係佢夾啲花咧都難少少嚇。不過如果你夾得好咧，其實你都發覺咧，
佢都唔錯嚇，個效果都唔錯。咁因為特別好似呢啲咁樣，你要輕輕地咁樣喺上面咁樣輕輕地咁，同埋你望落去咧，佢咁多瓣咧，咁樣其實嗰個效果都唔錯，係嘛？咁啊就亦都某程度嚟講，佢會平啲，佢會平啲嚇，因為你一支都有幾個頭嚇，咁啊玫瑰一支一個頭咁樣，同埋玫瑰又要批次咁樣嚇，咁所以嚟講咧就其實各有各好啦嚇。咁你話襟唔襟咧嚇就襟唔襟咧？有陣時又都要睇翻咧，就個天氣熱唔熱啦嚇。因為如果你係太熱咧就又康乃馨都死啊嚇，唔好話即係太熱。因為如果你話平時而家咁嘅天氣嚟講咧，就都差唔多嘅啫嚇。咁同埋大家係即係中意插花嘅人嚟講咧嚇，慢慢咧，你對自己要求咧就唔會話佢擺幾耐㗎啦。而最緊要擺完嗰盆花，你滿唔滿意？願唔願意影多兩張相係嘛？影完相仲要願唔願意去再睇翻佢？睇完再睇，睇完再睇，越睇越好睇，咁就係嗰盆好花，係嘛？哇！你阿芬嚇都唔得，都係起身再睇睇先。有啊！只有情有獨本來去廁所啫但係都唔係廁所啦，每次都係睇翻嗰張相先。哇！真係幾好睇喎咁樣嚇。咁啊有陣時咧就話當你耐咗嘅話咧，你會好快脆啫嘛。你又睇到有個缺點啊，或者有啲咦咁樣改要靚啲，咁樣會好啲。咁你初咧話俾大家聽咧，你嗰盆花咧，你可以係插咗一盆花嘅話咧，你可以半年一年你都仲係好中意佢嘅，因為你好似揾唔出瑕疵啊。但係你慢慢有進步嘅時候咧，你發覺原來3個月之後你睇翻張相，你發覺咦有啲毛病。去到我哋咁樣咧就仲大件事，好靚，跟住就唔係好靚。即係你已經係好快就又揾到有啲可以改善嘅空間，係嘛？咁呢個就個進程嚟嘅啫，慢慢咁樣嚇，即係好似屋企啲小朋友咁樣係嘛？開頭就60分都冇問題即係佢慢慢佢越嚟越叻啦，你越嚟越要求高，90分點解？點解91下次咁樣即係你可能對佢都有要求，因為佢做到啊嘛，佢做到你咪都多少少要求啦，係咪？同樣道理啫嘛，你自己覺得有改善空間，你咪慢慢改善。其實到我哋咁樣呢個階段都一樣係對自己有要求，唔係話冇嘅。我呢盆花同晏晝嗰盆都唔同，你叫我插翻一模一樣咧，就死都唔肯㗎啦即係點解要插翻一模一樣咧？如果插翻一模一樣嘅話，不如攞張相去睇啦，咁樣係嘛？無謂要插翻一模一樣，係咪？明唔明啫？咁所以嚟講咧，即係呢啲係插花，永遠都係自己要求嘅。唔係人哋俾你要求，係自己對自己嗰個要求，你先會插花，係嘛？如果唔係，不如點啊？種花嗰個咧，成日都係嗰個樣，係嘛？好襟喎，擺4個月都係嗰個樣，係嘛？但你哋唔會中意，即係我相信你哋中意插花嘅人咧，唔會咁中意種花。但係種花嗰啲人咧，佢又唔係好中意插花因為點解？因為阿 Sir。擺唔到2個月嘅，哇2個月咩花可以擺到2個月啦咁樣？又呢隻膠花，唔係絲花啫，係啦，保鮮花啊嘛。呢隻就係可以擺得5年嘅保鮮花啦，真係喎擺到5年㗎呢隻Garden Rose。真嘅花嚟㗎，真㗎咁啊！呢啲係真嘅花嚟㗎我可以望可以日本出品。即係咁擺落嗰度5年一定可以插落嚟，可以擺5年。佢唔係插出嚟定係咁樣嘅考慮係唔係你可以拎出嚟，即係佢本身佢已經係未聽過、未見過。插咗落嚟咪會有插嚟㗎。嗱。當然啦，如果係乾花嚟講啦咁當然佢係做咗好多功夫防腐係嘛？其實即係標本，即係將佢製作變咗標本係嘛？不過嚟講咧，佢個技術咧就仲高過以往嘅乾花，即係你發覺佢都好似望落去好似就有少少水分咁樣。真實啲。都脆㗎，你唔可以咁樣撳佢嗰啲又唔得㗎。咁但係你發覺咧，佢就同舊陣時嗰啲，因為舊陣時做出嚟啲玫瑰咧真係好乾嘅。你而家望落去又唔係話好乾，真嘅，係啦，好啦。
其實呢個咧就係俾大家睇下啫嚇。今日我哋都唔係啲普通嘢嚇，一陣間落堂可以再睇過啦，呢係啦嚇。我一次插下呢啲好喎，係嘛？整翻盤呢啲出嚟嚇。保質5年都冇用啦，你都有塵啊嘛。哦，唔緊要啦，唔係咁樣，我有塵啫，我攞個嗰啲咧摺眼鏡啊、摺鏡頭嗰啲。嗰個擠啊，再唔係攞風筒，冇得咯，係嘛？即係咁啊少塵都冇乜所謂嘅，其實就嚇。咁啊就你日日噴，日整啊，哇！呢啲冇嚇一塵不染。貴啦，呢啲係咪？貴啊！嗱呢個咧幾多錢咧？咁樣啊，成為200蚊人民幣啊，人民幣啊，唔係華啊！你知唔知啊？啊，即係我個徒弟佢做嗰間花店2支啫嚇，2支啊，咁啊加少少其他碎花咁樣啦嚇，咁啊佢就已經係賣200蚊人民幣啊，2個啫咁樣嚇，咁所以其實都唔係貴㗎啦嚇。好嗱，好啦，咁啊呢個題外話啫嚇，咁有機會咧都可以整一盤呢啲咁樣嚇，哇藝術品啊呢個。呢個藝術品啦，整出嚟即係咁多，哇！加埋，即係可以賣到。如果係我插嘅呢盤花貴啦，咁啊嚇，2000蚊嚇，唉，10歲啦嚇。好啦嗱，咁啊今日咧咁啊大家咧咁啊學咗呢一個叫加框式嚇。咁當然咧最主要嚟講咧就係好易記啫嚇，即係好似個框咁樣，係咪一個框嚇？咁啊四方方、長方形咁啊，其實好啲嘅。圓形咧就唔話唔好嚇，因為圓形你攞咩整個圓形咧咁咯，呼拉圈啦，一係攞電飯煲，一係攞咩？即係其實圓形咧就密籠嘅又少啲嘅啦，一係開口，一係就只可以開口，但係我覺得都唔係好靚，即係直地嘅線條會靚啲咁樣嚇。好，記住咯喎，呢盤花咧永遠留翻啲空間俾佢，得唔得啊？留翻啲空間嚇。唔好整個屏風樓咁啊！即係一定有翻呢個空間啊！咁啊就同埋嚟講啦，咁啊就上下2層咁樣。咁呢個咧就24寸。嗱咁我嗰處咧就整咗幅圖啊！呢個咧就可以咧就因為晏晝嗰啲同學有個 workshop 咧，咁啊就可以即係捉俾佢哋嘅。咁你可以影埋上去參考下咁樣，得唔得啊？好啦，咁我哋咧就下一個月咧啊，咁啊可唔可以啊？下一個月可唔可以啊？係啊。係啊，階梯式嚇，咁啊階梯式嚟講咧，就顧名思義啦，好似樓梯咁樣嚇，好似樓梯咁一層一層咁樣嚇。咁呢個都好用嘅喎嚇，咁啊階梯式，咁你學識咗之後咧，咁啊可以咧就真係喺屋企嚇，咁大家屋企係 penthouse 嚟㗎嘛，係咪？咁咪啲樓級咪階梯式一層一層咁樣，擺滿晒佢咪可以階梯式咯咁樣嚇。咁咧就咁啊，下一個月可以嚟學埋佢啦啊！咁啊，跟住6月份咧新嘢全新啊，floral design 啊，花藝設計點樣玩法咧咁樣嚇啊！呢個好用喎，因為點解咧？花藝設計咧能夠令到你咧3A 啊3A 啊，即係電芯啊3A 嗱3A 係 anywhere 啊 any container 啊 any flowers。啊！即係任何花、任何花器、任何地方都擺到嘅，啊幾好喎，係咪？即係咦咁靈活嘅，咁啊係啊！即係我其實去到邊都可以插花㗎啦，啊！我即係去過沙灘啦，啊郊外啦、城門水塘嗰啲咧嚇咁啊去過啦，喺水嗰度在水中央，係啊，在水中央咁啊插隻下花，跟住咧就。咪阻住游水，咁就趕你走咁嗰啲咧，咁喺度插花咁樣嚇，咁啊喺架車，真係做到幾好玩㗎嚇。因為點解咧？你學識咗之後咧，咩地方都可以擺花，咪即係咩啊？即係好自由啦，係咪？好自由咁，同埋咧就即係你可以將嗰啲花係融入嗰個環境，我就叫 integration 啊。點樣融入嗰個環境咧？咁啊喺秀英嗰度個頭咧整啲花啦，係嘛？幾好喎咁係嘛？其實依家喺個身度整啲花，我已經20年前我已經做啦。嗰陣時有個 model 咁啊，喺佢個身度整啲花，有隻衫嘅，喺個頭嗰度整啲嚇，以為整隻鸚鵡，整隻鸚鵡樣啫。嗰陣時仲係興緊散玫瑰嘅，真係好老土嘅已經啊！但係嗰陣時已經好靚咁啊，咁啊就整呢啲咁嘅嘢咁啊，佢覺得好靚咁樣嚇。好啦，咁啊即係所以嚟講咧，就花藝設計學識咗咧，有好多變化，咁係咪啊？花展都有應
路啊，都係用汕尾皮路咯。係咩？係啊。哇！即係20年前嘅嘢都攞出嚟。好扎個嘴啊！係咁嗰啲嗰啲係啲中國啲手工藝嚟嘅嗰啲，咁呢啲啊中國嗰啲好叻啊呢啲啊嗱，好 OK 嗱，咁啊就今日咧咁啊學識咗呢樣嘢啊，咁啊翻去咧咁啊有機會可以試一試咁樣得唔得啊？好，又係咩啊？影相時間啊 ，OK。哦，企埋可以嗱，呢個有意義喎，因為點解呢盤係第一次演繹呢個加關式嘅，有垃圾邊度？嗰個底嗰度。OK， 哇，阿 Sir 你企得 OK 好，影張相。好啊，OK 得。咦係喎，咁都俾你睇到，OK 好得，好，影張相先，俾先，擺低先。係啊，啱啊！呢個作品啊，連埋個設計師咁啊，影張相。係啦。望呢度，望呢度，1、2、3。阿 Sir 唔知好，又嚟個冇到死，係啊，好舊咯呢個啊，好舊咯。OK 好，OK 好啊。唔阻你哋啦，影翻呢個先嚇，影翻佢先。呢個位好，因為呢個位好似靚啲喎，係嘛？我哋移過呢度好唔好？移過呢邊。有條拉。係啊，你諗 OK，而家都算好啦。夜晚、晏晝就真係咁啊提一提你哋，如果攞呢盤花咧，點樣攞法咧？你唔好揼住個底喎，有會冧嘅。一定咧，而家攞呢盤花，一定要扶住呢個框，即係咁啊！我示範一次俾你睇嚇，一定要咧鬥住個底。我真係點樣運啊！即係鬥住個底，鬥住個底，扶住咁樣拎嘅。點都會搭到車啊！企嘅大件事。影就快啲啦，冇咁多力㗎啦。OK 添，嗱即係咁樣，放翻落去，咁啊攝開手指咁樣嚇。哇，慢慢啦，呢個係咁樣啦，好唔好？OK 啦，呢個都得啦。好 ，OK 啦，咁大家可以慢慢啦嚇。OK，好啊。係咪好得意個燈台？係啊。5寸至到5寸度，呢個咧你就要向翻上啦，斜斜地個花係向上嚇，我哋可以擺後邊嘅呢啲位屈一屈佢過去，咁樣走過去，啲樹垂落嚟一定。好似呢啲位置2、3支咁樣一齊擺都可以嘅嚇。